好，今晚就住呢個公寓，咁咧一嚟到左手邊就有呢啲嘅飲用工具啦、pantry 啦、洗手盤啦，咁啊有埋拖鞋嘅啦呢度都，咁啊都係用電子鎖，係啦。右手邊咧就係個洗手間，咁啊齊全晒啦，要幾多，咁啊牙刷啊、牙膏啊啲套裝喺晒度，咁啊連風筒都有，明白？咁啊洗頭水。跟住沖涼嘅沐浴露，咁啊玻璃門咧呢個就可以掩埋，咁會肥到周圍都係，咁就毛巾喺度啦，咁啊仲有即用嘅拖鞋，下低仲有普通嘅一個係鞋櫃啫，呢邊下低就有冇嘢咧？呢邊冇嘅，呢度咧就係成間房啦，咁啊有個大嘅投影螢幕。呢度都 OK 嘅，不過通常都要俾錢㗎啦。咁啊有冷氣啦，跟住就有個好細個細雪櫃，細到咧呢個揾翻公司都 OK 喎嗰啲。跟住出邊有張床啦，張床都 OK 嘅。跟住就有個衣架，跟住呢度就望出出邊個街景啦。哇，都高嘅望落去，咁啊今晚咧就90蚊，係啦，咁啊加埋唔知咩啲稅嗰啲95蚊，咁啊係眼燈未開燈咁嘅咧，仲有個掣喺邊度要揾揾啦。